大家不用再講廢話，明白了解是一個咁快就要講再見，係咪罪過咧？我哋係時候講再見㗎啦，再見！太快，拜拜啦，巴嫂。分開，時限身覺太短，我要說聲再見 ，Goodbye。你跟住我，我跟住你，你我像變一個影貼身靠緊，依家先知這一出戲為你一生。佢咁講係咩意思啊？喺白金漢宮又仲要約會？咁樣講呢啲仲唔明啊，醫生？大家女王有危險啊，成個國家都會滅亡。你係話女王？巴嫂，巴嫂，我真係冇用啊，咁都中佢計。個個都會犯錯噶啦，唔可以就咁認輸噶。我輸咗俾佢啫，證明威德根聰明過我。咁明顯嘅陷阱，威德根係點會中啊？你冇咁啦，巴索啊！你阻止到個魔頭噶。巴索，嗰支槍點啊？到結局啦，我終於都輸咗俾威德根呢個壞蛋。巴索啊，咪咁啦！我輸咗啦，不堪一擊啊！巴索啊，我其實係個蠢材啦！喂，講夠啦！巴索，你呢個懦夫！女王而家有危險，我哋花又等緊我哋救佢，我哋自己好快脆就會變成士兵斷咗兩截，你仲喺度唉聲嘆氣？淨係你可以救到我哋嘅咋？你再係咁樣嘅話，不如我哋開動個機關，快啲死咗佢！引爆機關，引爆機關，係喎，我哋可以引爆機關。咪住啊，巴索，我唔係咁意思㗎。